好，今日我哋咧就去大運中心。大運中心咧就係16號線，不過咧我哋首先去14號線嘅大運站先，然後咧就再搭呢個16號線。16號線搭一個站去大運中心。再嚟呢個大運中心啦，大運中心係16號線啊，講多次，16號線大運中心同大運咧係唔同噶，係兩個站嚟噶。好，咁我哋喺 D 出口出去呢個大運天地啊。D 出口試下先。上次我哋唔係喺 D 出口啊，試下先。好，原來 D 出口就係喺呢一度啦。其實都係一樣嘅大運天地，不過呢個正門咯。好，我哋行入去睇下先，有花睇㗎，應該行下先。好，呢個咧就叫大運天地啊，其實我上次咧嚟過一次啊，不過夜拍啊，今次咧再嚟行多次，拍俾大家睇日頭係點嘅。呢度間超級安踏啊，好大間啊，梗係啦，而家喂揾咗嗰個咩谷愛凌做呢個代言喎，哇699一件啊！係咩？我睇下，唔好話喎，個料摸落都幾舒服喎，我又覺得係咯，個料幾舒服喎，好，呢度出去睇下個花園先。呢度都有啲不同嘅商品店鋪。好，由呢度行出去睇下先。我哋咪就係上次喺呢一個乜嘢啊？往春天裏走啊？揀啊！我哋上次好似就係嚟咗一個圓形廣場咯，係咪啊？我印象有冇乜印象？感覺上係因為而家去咗美國多，走馬看花、南澤嗰邊好靚啊！我哋就係行嗰啲花啊，就係想睇嗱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我哋想行呢一度啊，連橋廣場啊，有啲鬱金香咁樣嘅啦，有啲繡球花，唔知係咪呢邊呢？試下行呢邊。哇！呢間好熱啊！呢間叫做去茶山啊，去茶山嘅店飲嘢，幾多人飲喺度好呢度出去啊，原來係揾到啦就喺呢度啊，呢個南澤嗰度呢個路口出去啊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哇，一路嘅風鈴花，哇，一路都係嘅風鈴花，好靚，襯托住呢度河畔，幾靚，非常之漂亮啊！好靚啊！仲有啲仲靚啲嘅喎，嗱呢度咧。一路咧都係嗰啲咩啊，鬱金香嘅花，幾多靚女喺度拍照，
一陣間睇下研究下點樣影先。呢度好多顏色嘅鬱金香。走入呢個花叢度行下先。哇！呢邊妹妹，然后呢，眼神往下面你要转过来一下，快点。对。好靚啊！呢度後邊有黃色又鬱金香嘅花，非常靚。仲有呢度，干嘛？哇！呢個位置打卡，好靚。啲景，跟住啲湖景啊，真係很美啊！哇，呢度嘅，哦，好靚。嗱，上次嚟過一次啊，呢個叫做石水晶，喺一個體育廣場。我拍完先。嚇？哇！對面嗰度好多花喎，又有一個影花嘅場景。好，由呢邊拍下過嚟先。睇紫色嘅隻嘅好似兩隻。大運中心嘅紫型花，加春天嘅花，幾靚呢個運動場。哇！真係太中意呢個地方啦！呢個呢就係表示即係帶啲寵物啊嚟嘅地方。你睇嗰條遠處有隻狗。鵝肝多士嚇，你食啦，睇到啊！我睇下拍下呢個紙巾係啦嚇，拍下人哋整呢個鐵板燒嚇，我哋嘅牛肉啊嚇。有個湯添喎，
大環境啊。咁蝦都甜嘅，咁咧個牛肉一份，嗱，而家就整緊嗰個魷魚鬚咯喎，整緊個魷魚鬚啦。炒呢個魷魚鬚啦，有隻芽菜俾我哋添喎，魷魚鬚勁喎。初以為嗰兩條咩嚟嘅擺喺度，哇，好刺激啊！香蕉甜品，火焰雪糕香蕉。呢餐鐵板燒咧真係好驚喜啊！臨尾整一個火焰嘅雪糕甜品，咁成個餐咧食得好愉快啊！係價值195蚊嘅套餐，超值。咁跟住咧就分享下我喺出邊咧影咗嘅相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啲咧就係後期加工製作嘅油畫式嘅相啦。咁咧呢個地方咧就係叫大運天地啊。咁佢不定時咧都會將啲場景改下，吸引人哋嚟打卡，咁帶旺嗰個商場嘅經濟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深圳嘅商場咧，成日都有無限嘅驚喜俾我哋嘅。咁不時咧又會有轉下場景吸引人哋嚟啦。咁配合咗春天嘅主題，今次咧就係以花嚟做主題嘅。咁真係打卡行下，真係心曠神怡，非常開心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，希望你哋都嚟玩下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